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咪啊。今日保利有套轉角大露台放出嚟啊！呢個小區配套好成熟啊，又新，樓下便利店、餐飲店、快遞站、coffee 都有好多間啊。望下呢邊萬民匯大型購物商場啊，嗰邊呢就係香港直通巴士站啦，同埋濕地公園都喺嗰度噶。我哋而家即刻上去呢間屋睇下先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上到嚟啦，呢度咧係25樓嘅高度啊！呢度咧一共有6部電梯嘅，我身後有5部啦，嗰邊仲有一部貨梯嘅。我哋而家即刻去睇下呢間屋先。入門左手邊先會睇到我哋嘅廚房，廚房好乾淨啊，抽油煙機都有埋。睇翻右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。呢個洗手間好大喎，因為佢係轉角嘅，乾濕分離都幫你做好晒。睇翻客廳同房間，呢個空間夠晒闊啊，因為都有84方咁大啊。而家講緊39萬就放啦，成間屋嘅嘢都會保留落嚟。嚟睇下呢間屋嘅亮點先。哇，轉角大露台啊！呢度封窗嘅話咧，同大平層嘅感覺係一樣噶。最緊要高層景觀冇晒遮擋啊！望翻露台個景，左邊就係保利寫字樓，中間矮嘅就係保利國際廣場啦。最高呢棟係5星級嘅藝美酒店。小區樓下做咗個超大嘅兒童公園，對面就係萬民匯商場，右手邊就係香港直通巴士站嘅位置，同埋濕地公園啊！好啦，呢間屋已經睇完噶啦。咁呢個戶型喺呢個小區嚟講咧，係屬於比較小類嘅嗰一類。咁呢種轉角大飄窗嘅單位咧，更加係出一套賣一套啊！因為佢無論係居住嘅舒適性或者係辦公咧，都係非常之靚仔噶。咁呢種單位咧，一定要係高層景觀冇遮擋嘅先有意思噶嘛。咁如果你想現場睇啲套樓嘅話咧，隨時聯繫阿咪。咁今期我哋就分享到呢度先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